妹揾你，你阿媽揾你，你阿爸揾你，你姑姐揾你。做咩啊，女啊？你約我啊？黐線！我好努力去擺脱張志明，最後我發覺我變咗另外一個張志明啦。要出劍！哎呀，人生苦短，唔玩點算呢？志明哥哥還跟以前一樣，就是個大小孩。一齊還一齊，揾嘢搞還揾嘢搞，獨立嘅。你永遠都係諗自己先。嗰日發明咗出嚟，即刻匿喺你後面啊！你發覺兩個人有個好嘅關係真係唔易。你永遠喺最緊張嘅關頭嘅時候，會犧牲所有嘢，掉低所有嘢。講算。Sorry，但我真係唔可以冇咗你。張琪，係你令到我長大。